各位弟兄姊妹平安。咁咧不知不覺咧，我嚟到聖光堂咧都超過1個月啦。雖然咧同大家咧都仲需要一啲時間去熟絡啦，但係其實嚟到咧真係好感受到一種大家庭嘅氣氛。我亦都知道咧有弟兄姊妹咧，即係世世代代都喺聖光堂嗰度成長。其實呢一啲故事都令到我好動容。咁啱今日係家庭主日啦，亦都係父親節。首先咧都想同各位父親咧講一聲父親節平安。各位爸爸咧都辛苦晒啦。咁今年嘅父親節咧，我都特別牽掛嗰位喺太古城嘅母女跳樓案件裏面嘅爸爸啦。佢喺短時間裏面失去咗太太同埋女兒，相信今年嘅父親節對佢嚟講一啲都唔容易過。雖然好多時候咧，每一年嘅母親節同埋父親節咧，都會有人話，日日都可以係母親節啦，日日都可以係父親節啦。但係當周邊嘅環境都充滿住一種祝賀嘅氛圍嘅裏面呢，有傷痕嘅人呢係會更加哀傷同埋難過。呢一種唔知點樣去自處嘅情況，其實呢係並唔罕見。喺我過去參與嘅教會裏面呢，基本上每年嘅父親節或者係母親節呢，其實都有1-2個弟兄姊妹係冇返教會嘅。咁佢哋唔係去慶祝啦。咁了解之下呢，就了解到佢哋原來係有一啲即係佢哋可能係單親家庭啦，或者係同父母嘅關係唔係咁好，有啲心結係未解開嘅，所以都唔想係參與喺呢一種咁樣嘅氛圍裡面去刺激自己。林林種種嘅原因呢，都揭示咗呢，其實好多嘅家庭呢都有一啲嘅問題存在。而今日要同大家一齊去睇嘅經文呢，都係一個正正面對緊艱難嘅單親家庭。咁喺正式進入經文嘅之前呢，我哋先一齊去低頭禱告。慈愛恩主，感謝你喺唔同嘅生命光景裏面，你仍然與我哋同在。今日我哋嚟到你嘅殿中，無論係帶住喜樂感恩，還是係帶住創傷重擔嘅，都求你與我哋同在。特別係呢一個父親節，求你堅固每一個家庭。當我哋學習你嘅話語嘅時候，求你開我哋嘅心眼，並得着力量去回應。將以下嘅時間交託，願你親自帶領，奉主耶穌基督名求，阿門。今日同大家一齊去睇嘅經文呢，係列王紀下嘅經文，講述住呢一個失去丈夫嘅家庭。咁一個寡婦呢，就嚟去揾以利沙去求救。咁經文嘅第一節呢，就描繪咗一個極其艱難、極其悲慘嘅畫面啦。就係一個寡婦呢，佢失去咗佢嘅丈夫，面對住債主上門，2個仔呢都即將要俾人擄去做奴隸啦。所以呢，佢就嚟揾阿以利沙去求救幫手。咁經文呢，就冇特別交代到究竟啲債務係點樣嚟嘅呢？係死咗嘅丈夫留低嘅債務啊，定係丈夫死咗之後呢個寡婦因為去獨力去支撐家庭同埋2個小朋友而累積嘅債務呢？咁我哋係唔知道嘅。但係可以肯定嘅就係呢一個家庭其實本身並唔富裕，而呢個寡婦嘅丈夫呢，係敬畏耶和華嘅，亦都特別提及到啦，即係以利沙你係知道嘅喎。咁我哋單從呢一個嘅求救信息裏面可以睇到呢，當其時嘅家庭分工呢，作為丈夫同埋爸爸嘅，往往都係家庭裏面最重要嘅支柱。一旦失去咗呢，成個家庭呢可以陷入一個極大嘅困境，幾乎呢成個家庭都冧咗咁滯，連個仔呢都要帶走，俾人帶走去做奴隸。咁喺呢一度呢，都嘗試同大家翻嚟今時今日嘅社會去睇一睇。其實而家嘅社會呢，好多家庭呢都唔一定係一種男主外女主內嘅一個狀態，一種分工。而女性喺職場呢，其實普遍都可以有自己嘅一片天。但係就我自己嘅觀察啦，男性被睇為一家之主呢，都依然係根深蒂固嘅。譬如我自己嘅原生家庭啦，咁我爸爸確實係一家之主嚟嘅，屋企好多嘅大小事務呢，都係要佢去做一個最終嘅決定。而我喺我自己同先生建立嘅家庭裏面就唔係啦，即係我哋好多嘅決定呢，都係兩夫婦去商量去決定啦，唔會將責任呢擺喺某一個人嘅身上嘅。咁呢，因為咁樣就好沉重啦，好大壓力啦。但係其實喺好多人嘅觀念裏面，就算呢係講到嚟到我自己呢一代呢，我都依然係會睇到呢，家庭支柱呢，往往呢都係指向緊父親啦，或者係丈夫嘅。就算好多家庭啦，已經明明兩夫婦一齊去工作，但係呢一種嘅觀念呢，依然係潛藏咗喺心底嘅。尤其是係嗰個作為父親、作為爸爸呢一個角色嘅男性啦，佢好容易會將一個養家嘅責任呢擺喺自己嘅膊頭裡面嘅。
未婚嗰啲呢，亦都會覺得即係我要事業有成喎，有一定嘅積蓄先至可以結婚，先至可以養家。又或者有一啲結咗婚之後呢，都有朋友同我分享呢，即係好在意自己嘅人工係低過太太，因為呢一個嘅情況會令佢覺得好自卑。咁咧喺呢一啲咁嘅狀況裏面咧，都會睇到咧，即係其實男性咧都係會將呢一個嘅擔子擺喺自己嘅膊頭度啦。咁至於女性啦，咁啊喺好多嘅即係大家都知道，好多女性都進入職場有自己嘅事業啦。結咗婚咧都唔代表要依附丈夫嘅，但係確實咧都係會有人會受傳統嘅框架影響，覺得啊我結咗婚之後咧應該可以唔使咁辛苦啦，可以做少啲，甚至乎咧係唔使返工嘅。都因為真係咧有姊妹同我分享過咧，佢覺得結咗婚之後咧仲要返工，覺得好委屈喎。咁其實呢一啲咧都係一啲舊有嘅觀念留俾我哋嘅一啲嘅諗嘢方式。丈夫同埋父親咧都係睇為一個家庭支柱，除咗咧係經濟支柱之外咧，亦都係精神支柱啦。咁當中嘅壓力之大咧係可想而知。所以一個嘅家庭一旦失去咗家庭支柱咧，留低落嚟嘅人第一時間都真係唔知可以點算。咁我哋睇到啦，由舊陣時到今時今日咧，都依然係未能徹底離開呢一種咁樣嘅情況。而經文裏面嘅寡婦咧，佢都經歷咗一個水深火熱啦，失去咗丈夫之後，直到走投無路，兩個仔都即將要俾人帶走咧，佢先至去揾以利沙去幫手。咁我哋一齊去繼續睇下以利沙係點樣去回應呢一個訴求嘅。咁面對求助咧，以利沙嘅回應咧就好有意思嘅。佢係問：我可以為你做什麼呢？咁呢一度我哋可以嘗試代入呢個寡婦嘅角色啦。丈夫死咗，有人追債，兩個仔咧要俾人捉去做奴隸喎。咁你會期待緊以利沙點樣去回應你呢？咁其實最直接嘅需要就係錢啦。咁啊，加上以利沙咧，其實當其時都係一個財主嚟嘅，其實係一個真係幫到手嘅一個對象嚟嘅喎。所以寡婦去揾佢咧，我哋除咗從一個信靠上主嘅角度去睇咧，即係之外咧，我哋從一個好人性、好實際嘅角度去思考嘅話咧，就係佢真係知道咧呢一個人係可以幫到手嘅，係有能力嘅，係揾啱對象嘅。但係以利沙咧就隻字冇提及過金錢啊，反而去反問佢，即係明顯咧就係要佢去講明自己嘅需要啦。咁如果你係個寡婦啦，咁你會點樣去答呢一個問題呢？即係我可以為你做什麼？即係可能都幾尷尬嘅喎，因為都未必想直接話，我想要錢啊，你幫我渡過難關啦。咁咧都唔想去畫公仔畫出腸㗎。咁當然咧，事實係咪咁樣呢？經文係留白咗嘅，即係我哋呢一啲嘅推敲咧，都係透過我哋對人性嘅了解啊，或者係對呢一個需求嘅角度去睇嘅。咁但係以利沙咧都好有趣，佢冇喺呢一個問題裡面去停留，其實佢直接就跟住問啦：告訴我你家裏有什麼？咁寡婦都好醒目嘅，佢都冇答到佢第一個問題，佢係直接答佢，即係婢女家中除了一瓶油之外咧，就什麼都沒有啦咁樣。咁我哋都喺呢個即係裡面睇到咧，其實係一個深思熟慮嘅答案嚟嘅喎。但喺呢一度咧，我好想同大家去睇下咧，畢德生牧師佢翻譯嘅 The Message 嘅譯本啊。咁中文我哋叫做信息本啦。咁嗰個英文翻譯就係咁嘅，佢就話 nothing， 跟住隔一陣就話 Well I do have a little oil。咁佢首先係否定咗先啦，就係冇喎，即係我乜都冇喎。但係隔一陣咧停一停就再補充，就話都有一啲油嘅咁樣。咁其實呢一個譯本嘅特色咧，就係一個好生活化同埋容易明白嘅呢一個特色啦。咁我哋睇到佢答佢 nothing 呢一個嘅回應咧，其實係好即時嘅，係一種好條件反射之下嗰種好直接嘅回應，即係問你有乜嘢啊？我話冇喎，乜都冇喎咁樣，跟住再補充都有啲油嘅。咁其實呢一個就同我哋喺和合本嗰個深思熟慮嘅完整答案咧，係兩種表達嚟嘅。對於我哋作為讀者嘅理解咧，都可以係有好唔同。咁我同大家去睇呢一個嘅 The Message 嘅譯本咧，係想同大家一齊去睇見寡婦咧，佢真係得返少少油啦。同時咧，亦都讓我哋理解到佢嘅一啲睇法，就係少少油喺佢嘅眼裏面，其實基本上都係冇乜用，係冇辦法去扭轉逆境。可以睇到咧，佢咧對有同冇嘅睇法咧，都係非常之功能性同埋物質性嘅喎。咁我哋睇到佢就冇咗丈夫，即係冇咗家庭支柱啦，佢走咗啦，咁啊冇咗個依靠。咁佢係有2個年幼嘅仔仔嘅，但係佢就完全冇提及到佢哋。
咁樣可能佢哋未有經濟能力，冇辦法承擔家庭啦，甚至乎係要被帶走嘅。咁而佢淨係提及到油啦，咁啊得返嗰少少嘅油喺佢嘅眼裏面根本上就係 nothing 啦，就係幫唔到手嘅，唔係嘢嚟嘅。咁喺度呢，咁深入同埋花上咁樣嘅篇幅去同大家去分析寡婦同埋以利沙嘅呢一段少少嘅對話呢，係因為以利沙嘅一個回應呢，好值得我哋去學習同埋明白嘅。當我哋去關顧人嘅時候呢，我哋就唔好淨係按一個表面嘅需要去回應。以利沙面對眼前呢個寡婦嘅需要呢，其實佢都冇貿然咁樣去即時回應，而係問清楚，亦都想對方呢去再諗清楚少少。咁都其實當中都提醒住我哋，當有需要嘅人向我哋去提出需要嘅時候，我哋都唔係要照單全收嘅。咁就唔係講緊我哋唔信任，亦都唔係唔去回應，而係嘗試去睇深一啲、睇遠少少，唔係淨係回應到一個表層。無論係求助者自己表達佢嘅需要啦，定係我哋認為對方需要嘅，其實都未必係真正嘅需要。嚟到呢一度呢，想同大家去分享一件事件作為例子。呢一件呢係一單發生喺22年前嘅天水圍嘅家庭倫常慘案。當時嘅天水圍呢係被稱為悲情城市嘅。案件呢後來亦都被拍成電影《天水圍的夜與霧》啦。有冇弟兄姊妹係有睇過嘅？有睇過嘅。咁啊，案件就指出啦，一個丈夫呢，佢就長期呢虐待由內地嚟嘅妻子同埋佢兩個嘅親生女。喺屋企咧就成日喊打喊殺啦，所以咧佢個妻子咧就向社福機構去求助啦。咁但係丈夫面對社工嘅跟進咧，佢都好識得去偽裝啊，即係表現到係一個好彬彬有禮嘅人啦，即係一個談吐得宜同埋係情緒好穩定嘅人。咁喺一個咁樣嘅表面情況之下呢，其實對方呢都真係唔會覺得呢個家庭有啲咩大問題喎，覺得你哋可能係普通嗌霎嘅啫喎。咁正正就係因為咁就結束咗跟進啦。但係之後就慘啦，即係你竟然走去告發我，咁所以呢個丈夫呢就變本加厲咁樣去虐待佢嘅妻子同埋女兒啊。咁之後啦，即係中間都發生咗好多事，但係呢個妻子都係不斷求助嘅。咁佢輾轉喺唔同嘅地方求助之下呢，佢同兩個女女呢就安排住咗入一個庇護中心裡面啦。咁隔咗一段時間呢，亦都係冇辦法啦，都係要翻屋企啦。但係翻到屋企之後呢，都依然係繼續面對暴力。喺一個咁冇出路嘅情況之下，妻子就一再咁樣去求助，即係不斷求助啦。咁但係相關嘅部門同埋機構咧，都依然覺得你哋都係普通嘅家庭糾紛啫喎。咁以此作為一個結論，所以就冇跟進落去啦。咁始終呢一個爸爸嘅表現呢，都真係睇唔出有啲咩問題。加上家家有本難念的經，清官難審家庭事，有好多嘅屋企嘅複雜問題呢，都好難係三言兩語咧可以講得好清楚。所以就覺得，你話你丈夫咁樣恐嚇你，其實佢可能都係得個講嘅啫。結果呢，就係一次呢個妻子為咗避開暴力而離開咗屋企一段時間，自己一個啦。咁佢就收到呢佢丈夫嘅恐嚇訊息，就話你再唔返屋企呢，你就呢一世都見唔到兩個女。咁妻子就知道佢真係做得出嘅，所以呢，佢就喺返屋企之前去咗報警求助。咁佢就好驚啦。但係警察都依然覺得呢個係一般嘅家庭糾紛嚟嘅喎。咁結果佢返到屋企就同兩個女一齊俾個丈夫斬殺咗。咁呢丈夫殺死咗自己嘅妻子同埋女兒之後呢，為咗營造一個假象，就係妻子斬殺全家，自己做正當防衛之下呢，佢亦都插咗自己一刀。咁佢因為插得太深啦，結果就住咗院10幾日之後呢，都死埋啦。其實呢一啲嘅慘劇近年喺報紙上面呢，都唔難睇見，當中都會引發一啲對專業人士嘅討論嘅聲音。咁喺呢一度呢，就唔係要去討論或者指責相關嘅部門係咪處理得宜，而更值得去讓我哋去留意嘅就係喺日常生活裡面，其實好多人好多輕描淡寫嘅分享，甚至乎係嘻嘻哈哈好多嘅笑聲嘅背後，都可以隱藏住好多不為人知嘅故事。而天水圍呢一單嘅家庭倫常慘案呢，亦都喺事後嘅調查裡面指出呢，呢一個作為兇手嘅爸爸呢，佢本身呢喺佢妻子嚟到香港之前呢，都已經失業成年㗎啦。而且由嗰陣時開始呢，佢嘅情緒就越嚟越失控，所以呢，佢妻子同埋女兒嚟到就開始對佢哋施以暴力，拳打腳踢，最後亦都動埋殺機，釀成呢一個慘劇。
其實某程度上亦都反映咗作為丈夫、作為爸爸呢一個角色背後所承擔嘅壓力所衍生嘅家庭問題，甚至乎係釀成嘅慘劇。而三母女喺咁多嘅求助裏面，都依然係失去生命，背後呢亦都係令人感到好唏噓。關於呢一件嘅案件，我會去諗，如果呢三母女佢識得去揾教會求助嘅話，個故事會唔會就唔一樣呢？始終相關嘅部門佢哋多數都係以處理事情嘅角度去回應，但係教會所做嘅就係人嘅工作。但係教會又可以參與到乜嘢程度呢？當然天水圍呢一個慘案呢，即係聽落係比較極端嘅例子。但係呢一種嘅極端喺我哋當下嘅社會，其實一啲都唔罕見，所以都好值得我哋去深思呢一啲嘅問題。咁我哋而家又翻返去經文，睇睇以利沙面對失去丈夫、面對住前嚟求助嘅寡婦，佢係點樣去回應嘅呢？我哋會睇到呢，即係頭先嗰兩節裏面會睇到，以利沙收到寡婦有油嘅呢一個資訊之後呢，佢唔係即時俾一個應急嘅回應，而係先打開呢個寡婦嘅眼光，由乜嘢都冇，即係佢首先係答咗 nothing 啦，什麼都沒有，而睇到都有油嘅咁樣。咁去到第三節呢，佢就進一步去擴展寡婦嘅眼光，由家裏有油擴展到係有鄰舍嘅。佢就係要讓寡婦去睇見，其實你都有鄰舍嘅喎。佢要佢去揾鄰舍去借啦，去借啲咩呢？唔係借錢，唔係借糧食，而係借一啲器皿，而且呢裡面係空嘅，乜都冇嘅。同埋呢，要提醒佢喎，重點就係唔好少借喎，即係借得幾多得幾多啦。咁呢一步呢，其實都係要帶寡婦去睇見，其實你唔係孤立無援㗎。即係亦都帶出上主嘅工作，其實係要成個群體一齊去參與。可能每一個人所付出嘅，即係借出一個空器皿，只係一個舉手之勞，即係可能係好微不足道。但係正正就係呢一啲少少嘅空器皿，成就咗神蹟嘅發生。借到空器皿之後呢，以利沙就特別吩咐寡婦，即係你要同兩個仔仔呢一齊去倒油嘅。咁我哋見到第4節呢，就係一個吩咐啦，跟住第5節嘅時候呢，佢又再講多次，係一個重述嚟嘅。咁呢個重述呢，就係講緊寡婦呢，佢係完全跟住做嘅。咁當中呢，好特別去提及到兒子要一齊去參與啦，就好似頭先所提及，寡婦呢認為佢兩個仔呢係冇乜用㗎啦，幫唔到手㗎啦。但係以利沙嘅吩咐呢，亦都係要寡婦睇見你兩個仔仔呢，都係好有價值嘅。即係喺成個倒油嘅過程裏面，都會發現佢真係寡婦嘅好幫手啦。直到呢沒有器皿，油止住啦，一家人呢一齊經歷咗一個神蹟。咁我哋見到經文其實都係1、2句就講完，但係其實成個倒油嘅過程呢，都係講緊佢哋嗰種嘅彼此配搭，係一點一滴去成就，讓我哋都睇到為主去作工嘅時候，其實我哋都係要咁樣一步一步，好有耐性咁樣去深耕細作，彼此配搭去完成嘅。咁直到呢冇晒器皿啦，油止住啦，亦都翻去一個實際嘅處境，就係寡婦同埋兩個仔仔嘅生計。以利沙吩咐佢去賣油啦、還債啦，剩翻嘅可以養活一家嘅人。可以睇到佢借到嘅器皿呢係唔少嘅喎，係足夠佢還債，仲有突添。咁超過咗寡婦本身嘅所想所求。我哋喺呢一度睇翻轉頭呢，以利沙起初嗰一句嘅不要少借呢一個嘅提醒呢，就非常之重要啦。器皿借得多呢，油就夠多啦，就夠還債啦，亦都夠佢哋之後嘅生活，亦都反映咗呢寡婦嘅信心喎，真係好聽話跟住做嘅喎。亦都睇到呢，其實佢同鄰舍啲關係應該係唔差嘅，因為都好容易就借到一啲嘅器皿啦。咁我哋睇到以利沙呢一步一步讓到失去家庭支柱嘅三母子呢走出咗一個無助嘅狀態，讓寡婦睇到自己都仍然係擁有一點嘅油，睇到兩個仔仔係得力助手，睇到身邊嘅鄰舍，亦都睇到上帝嘅能力，而呢一切呢都足夠令到呢一頭家呢唔使散啦。咁我哋嘗試由呢一度又諗翻轉頭啦，如果當初以利沙真係借咗錢俾寡婦，咁情況會係點樣嘅呢？可能個問題真係會得到舒緩，解決到燃眉之急，兩個仔唔使俾人帶走去做奴隸啦。但係佢哋一家嘅未來點算呢？可能都依然係一樣，繼續為生活去奔波。可能呢亦都好容易再次陷入一個債務嘅處境，亦都未必可以同上帝有進一步嘅關係。
咁喺度呢，我又同大家分享一個少少嘅經歷，少少嘅看見啦。咁喺好幾年前呢，我喺曾經服侍嘅教會裏面呢，喺某一日呢，就有一個唔識嘅人呢，就上嚟教會敲門喎。咁就有一個牧者接見咗佢啦。咁我同另外幾個弟兄姊妹喺隔離房呢，都隔牆有耳咁聽到一啲比較激烈嘅一啲嘅討論，但我哋聽唔到內容嘅，唔知點解會咁激動啦。咁佢離開咗之後啦，接待佢嗰個牧者呢，就一臉受容，好忐忑咁樣嚟就走過嚟啦。咁佢就問咩事啊咁樣，咁佢就話：我啱啱俾咗幾百蚊嗰個人啦，但係呢，覺得自己做得唔啱，我唔應該咁樣去回應。原來呢，嗰個人嚟呢，就話：我屋企人有急病，我需要幾百蚊去應急啊！唔知去邊度求助。咁我聽聞教會係好有愛嘅地方喎，所以就嚟啦。但係呢，呢個牧者呢，其實喺過程中都不斷去問佢即係你叫咩名啊？我想為你去祈禱喎。你住喺邊頭啊？你屋企人咩事啊？我哋方唔方便去探訪啊？咁樣。但係呢一啲呢，佢完全都唔答啦。咁當問多幾句嘅時候呢，佢就突然間道德綁架，就話：乜原來教會唔係祝福人嘅咩？得個幾百蚊都唔俾，真係見死不救啊！咁樣。咁呢一句説話就真係刺激到嗰位牧者啦。咁佢亦都好坦白咁樣同我哋講，佢真係唔想佢出到去唱教會唔好啊，所以呢，就自己揞荷包俾咗幾百蚊佢。咁結果就係一去冇回頭啦。我哋亦都冇再見過呢一個人，即係唔知道呢幾百蚊係咪有幫助佢走過難關，亦都唔知道佢有冇因為咁樣而認識咗主耶穌。咁事後呢，牧者對呢一件事呢就耿耿於懷啦，成日話：我做得唔啱啊，你哋唔好學啊咁樣。但係呢，佢亦都話其實嗰下我都唔知點算咁樣。咁但係呢，即係我自己嘅感覺呢，就係其實真係牧者好難做啦。有時面對求助，一下子真係可能唔知點樣去回應㗎喎。咁加上呢，其實都真係人心險惡，真係有好多招搖撞騙嘅事啊。有時呢，遇到都唔知嘅。但係我亦都感受到呢一位牧者呢，其實佢都真係熱心腸嘅。可能呢一件事呢，即係未必係一個最恰當嘅處理，但係至少呢，都讓我哋去睇到教會呢係一個讓人知道有需要就可以嚟尋求幫忙嘅地方。呢一樣嘢除咗係歷代教會同埋信徒去建立翻嚟嘅，亦都係教會嘅社區工作得到嘅果效。喺早幾個星期呢，喺我哋嘅週刊嘅討論裏面都有提到呢，講到呢北區嘅寮屋區嘅居民因為暴雨啦，即係令到佢哋嘅房屋滲漏，甚至呢有人全屋都入水嘅情況。咁而呢啲嘅居民呢，喺面對艱難嘅時候呢，都有揾到北區嘅某一間嘅教會去幫手啦。咁咧佢哋識得去聯絡教會呢，都係因為呢嗰班嘅教會嘅弟兄姊妹呢，一直以嚟都有關心住佢哋啦，成日都間唔中去呢個寮屋區去探訪佢哋，留低一個聯絡嘅方式。咁呢，而平時呢，亦都間中會打俾佢哋，了解下佢哋嘅需要嘅。咁就係因為咁樣建立翻嚟嘅關係呢，令到呢一班嘅部分嘅街坊呢，佢哋喺遇到問題唔知點算嘅時候呢，就識得去打電話俾教會去求助。咁呢，亦都知道咗呢一個寮屋區裏面呢，有好多嘅獨居長者喺嗰度住啦。佢哋好多呢都未離開過呢一個住宿嘅區域㗎，所以唔知道呢自己可以擁有啲乜嘢嘅資源。所以呢，教會亦都因為咁樣可以作為橋梁，轉介佢哋去攞到一啲嘅社區資源啊。喺以上嘅經歷同埋事件裏面呢，即係我哋好值得去細心去諗嘅就係點解人有需要嘅時候會識得嚟去揾你嘅呢？點解會識得去揾以利沙嘅呢？點解會識得去嗰個急需要錢嘅，唔知係咪人嗰個？點解識得去揾教會嘅呢？寮屋區嘅居民又點解會識得去揾教會嘅呢？相信呢一啲其實都唔係偶然啊！相信佢哋都會睇到教會係可信、可靠同埋帶住盼望嘅見證。當教會願意去走入人群，持續去關心同埋同行呢，其實就係不知不覺間成為咗人哋心裏面可以求助嘅對象。呢一個亦都正正回應咗主耶穌對門徒嘅教導，就係要作世上嘅鹽、世上嘅光，讓人呢因着信徒嘅生命同埋行動，睇見上帝嘅恩典同埋真實。我記得我第一次嚟聖光堂嘅時候呢，咁我就行錯路啦。咁我行咗上去何東中學嗰個斜坡度，行咗上去先見到聖光堂喺我嘅眼前。咁但係雖然教會喺眼前啦，但我又冇得飛過去，咁我就要兜翻落去，即係兜翻落條斜路喺側邊個樓梯上啦。咁啊係到走嘅時候呢，先至係去到對面馬路呢，睇到成座嘅聖光堂啦。咁咧跟住我又睇翻以前啲週刊啦，見到呢以前
前面乜都未有建築物嘅時候嘅聖光堂呢，即係可以睇到正面睇到全貌嘅喎，即係前面係有空間感嘅呢一張相。咁我就覺得哎呀遮住咗啊咁樣啦。咁只不過咧係由一個外在嘅環境嚟睇咧，即係可能喺一個城市發展之下啦，聖光堂係被遮擋咗。但係真正讓人睇見教會嘅，從來都唔係建築物嘅位置或者係高度，而係群體嘅生命同埋見證。呢一段時間其實我短短嚟到個零月啦，咁我都睇到唔同崗位嘅弟兄姊妹咧，好努力咁樣去建立教會，亦都彼此顧念需要。亦都咧成日都會諗，我哋點樣可以行多一步去祝福呢個社區呢？亦都正因為咁，就算咧環境改變、空間受限，教會都仍然喺度發緊光。未來咧，我哋都會繼續去走出去，走得更遠，透過唔同嘅愛展行動咧，去接觸社區、接觸家庭，讓人唔單止睇見聖光堂呢一座嘅建築物，更加睇到我哋嘅生命，透過我哋嘅生命睇到同上帝而嚟嘅光。並將呢一道嘅光照入人嘅心裏面。當光照入咗人嘅心裏面，確實係可以讓人喺黑暗嘅同埋絕望裏面，喺好想放棄嘅時候呢，成為繼續前行嘅力量。我諗起喺幾年前呢一個港台嘅節目啊。
將真正嘅榮耀歸俾你。我哋願意我哋所聽嘅道我哋願意我哋所學習你自己嘅話語，你嘅真理嘅時候，我哋都願意行出嚟。我哋願意同人分享神你自己所行嘅奇事奇蹟，神你自己嘅作為，我哋都好願意。但係主